Hello， 小朋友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山貓醫生的冒險暑假》。唔知小朋友你哋係咪都已經開始咗放暑假呢？今日我哋故事嘅主角山貓醫生，佢已經開始放暑假啦。我哋一齊睇下佢喺暑假入邊發生咗啲咩緊張而又刺激嘅事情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山貓醫生同佢森林嘅朋友一齊去咗海邊露營。小兔仔今次係佢第一次嚟到海灘玩㗎。喺佢玩水嘅時候，唔覺意飲咗一啖海水，竟然俾佢發現海水原來係好鹹㗎。呢度每一個人都玩得好開心。狐狸爸爸游水就最叻㗎啦，佢上到岩石上面，仲表演跳水俾大家睇添。哇，真係好有型喎！大家見到狐狸爸爸跳水咁有型，都想試下。就連山貓醫生佢都想試下跳水。不過其實山貓醫生游水唔係好叻㗎咋，佢鼓起勇氣跳落個水度。弊啦！山貓醫生去咗邊啊？點解佢唔浮返上嚟嘅？狐狸爸爸見到即刻就游落去救佢。好彩！山貓醫生只係飲咗2啖水啫，真係俾佢嚇親啊！大家游完水之後都返咗上沙灘上面玩。爸爸就同小朋友玩怪獸遊戲，而山貓醫生呢，就最識嘆啦。佢瞓咗喺啲沙上面嘆世界，小朋友就用啲沙堆住山貓醫生，仲砌咗一條好大嘅魚添啊！太陽都開始落山啦，時候唔早啦。大家都開始肚餓，今晚我哋就食咖喱飯，真係好香啊！唔知係咪大家玩到好攰，所以特別開胃呢？大家都食得津津有味，山貓醫生啊，仲食咗3大碗添啊！大家食飽飯之後，個天都已經黑晒啦，係時候要瞓覺啦。不過小朋友扭計啊，個個都話要玩多一陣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山貓醫生用一把好低沉嘅聲音就話啦：你哋再唔瞓覺，海怪就會走出嚟噶啦。跟住山貓醫生就講起海怪嘅故事。哇，好驚啊！大家聽到震晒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大家都聽到有一陣巨大嘅怪聲喺海邊嗰度傳過嚟。哇！真係有海怪啊！嚇到所有人即刻跑返入個帳篷入邊，就連山貓醫生佢都好驚訝。唔係啊嘛，真係有海怪？呢個只係我作嘅故事嚟嘅啫。呢陣咁奇怪嘅聲音一直維持到半夜先至停落嚟，直到天光嘅時候，呢一陣怪聲又開始傳過嚟。冇理由㗎，唔通連白天都會有海怪出現？山貓醫生覺得呢個應該唔係海怪嘅聲音，大家都決定去查個究竟。於是佢哋就跟住聲音沿住岩石堆行過去，終於見到啦，原來唔係乜嘢海怪啊！嗰啲一陣陣嘅嗚嗚聲，原來係鯨魚先生發出嘅求救聲啊！佢個肚好痛啊，好似俾支針咁樣拮住，一陣一陣咁樣痛。山貓醫生即刻安慰鯨魚先生：唔使驚，我好快就會落嚟幫你睇下噶啦。山貓醫生佢哋首先坐上木筏，然後隨住鯨魚張開嘴巴，佢哋就從鯨魚嘅嘴巴嗰度進入，一直去到肚入邊做檢查。大家入到鯨魚嘅嘴巴都好興奮啊！原來鯨魚個肚係咁樣噶，我哋好似去咗一個洞穴嗰度探險咁啊！見到啦，原來喺嗰度啊，俾一根好大嘅樹木插住咗，一定係鯨魚先生食嘢嘅時候唔小心將個木頭都吞埋。好啦，大家一齊幫手將呢一根樹木拔出嚟啦！大家好努力，好努力，終於都將呢一嚿木頭拔咗出嚟。山貓醫生馬上就喺鯨魚先生嘅傷口上面搽上咗藥膏，唔使驚啊，好快就會好返噶啦。
鯨魚先生終於都冇咁痛啦，佢好多謝山貓醫生同埋大家嘅幫忙。為咗表達對大家嘅謝意，佢決定邀請大家坐上去個背脊上面，進行一次海上探險之旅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大家坐咗喺鯨魚先生嘅背脊上面，喺大海上飛快咁樣前進，真係冇諗過可以坐喺鯨魚嘅背脊上面。今次真係令人難忘嘅冒險暑假。小朋友，唔知你哋嘅暑假又發生咗一啲乜嘢令人難忘嘅事情呢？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